行啦，摩擦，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，嗰度啊，行啦，行啦。全部變咗黃色，咁咧我就將一嚿薑啦，同埋一嚿黃薑啦磨碎佢之後咧，我就揸咗啲汁出嚟啦。咁我會再溝橙汁啦、檸檬汁啦，咁仲有芒果啦，同埋楓葉糖漿啦。咁咧就加咗之後混合佢就愛嚟飲嘅，咁都幾好飲。咁好啦，我呢度咧就有薑汁啦，同埋黃薑汁啦。咁我磨咗之後咧，就將佢混合咗啦，揸咗出嚟之後咧，就加橙汁落去。咁橙汁咧，我呢度一個嘅。如果係太辣嘅咧，你可以兩個。跟住咧，我會加呢個楓糖漿落去。咁我買啲靚啲嘅啦，因為呢隻比較貴，貴就靚啦。我唔知係咪啊？咁就是但啦，佢一樽可以飲好多次嘅。咁我就加落去，咁就會好好飲嘅。我試過用磨磨機咧，哇！搞到我成個機都黃色㗎，好難洗，洗極都洗唔甩喎。咁我就用手磨啦，跟住用呢個嘢咧，慢慢擰咯，係咯，好麻煩咯。但係成架機咧，你冇辦法洗得甩啊！搞到我個磨磨機咧，全部黃咗啊，激死我！咁咧我就加咗兩個呢個斤嘅2斤落去嘅楓糖漿，咁攪勻佢啦。咁我飲下佢啊，使唔使加蘇打水咧？OK 啊，咗落去個人咧就暖嘅，即係由個口一路喉嚨到落去咧都係暖暖地咁樣，但係好好飲咯。如果大家係覺得自己有風嘅咁樣飲咧，都幾好飲。辣辣地，但係咧唔難飲啊，好好飲。唔會太難飲咯，但係你飲咗落去係暖暖地嘅，佢會辣嘅，但係唔係辣得好緊要咯。有啲橙汁啊、檸檬汁咧，你會覺得好好飲咯。你嚟屙屎啦！
依家啲嘢都貴咗嘅咩？係啊，貴嘅。你話你睇你咩方式啊？去下幫下佢。嗱，睇落去啊！摩卡傻咗，摩卡成日都傻㗎。傻仔摩卡，摩卡，佢唔會搶你㗎，你唔好引佢啦。嗱睇，嗱睇，嗱睇蠢豬，哦。搶佢嘅辣梯，辣梯又發神經啊！你睇你幾肥啊！你學阿摩卡啊！發神經啊！辣梯，摩卡，你教到阿辣梯咧都唔似唐狗啊！你睇下。傻仔啊！無敵霹靂，辣梯好無聊啊！唔係沙嚟㗎辣梯，嗒。黐咗線啊！